晚冇事，如是者第二晚，呢度直行出去佢好睇發現，雞有一間。一到咗2點鐘翻屋企嘅時候行呢條路又行急嘅時候，右邊有個人；行慢嘅時候，後邊有個人。點好咧？但係今次佢定啲啦，佢就用翻琴晚嗰條橋咁咪得咯。於是乎佢就行去嗰個墳場嗰度，諗住喺個墳墓嗰度坐低。唉，我終於翻到嚟屋企啦！佢諗住個男仔又係會俾佢嚇親嘅時候走啦，好驚啊！跟住竟然個男仔望一望佢，原來你係我鄰居嚟㗎！哎呀，我自己都冇估到㗎，得唔得呢個鬼故？OK，喂，咁啊，今年開 party 嘅時候可以講呢句故俾人聽，俾啲掌聲我先啦！多謝晒！一個小小嘅鬼故同你哋分享下，俾啲氣氛你哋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玩啲遊戲咧就唔使恐怖㗎啦，因為大家最緊要開心，攞我嘅禮物翻屋企。咁呢個遊戲咧，我就需要揾6位嘅朋友同我玩嘅。咁啊，今次不如我哋揾啲年紀細少少嘅小朋友啦。